3.1講英文陳述句嘅句調。一般嘅句子，如果開頭係有輕音嘅話呢，就讀中間調，遇到第一個重音就升到最高調，然後慢慢下降到最低位。第二個圖，如果個句子稍為短呢，最後個重音會快速下降。第三個圖，如果句子稍為長嘅話呢，下降到某個地方會重新再開始過。第四幅圖，遇到有逗號呢，逗號之前唔下降，逗號之後重新再開始。舉個例係咁 ，A sandbar in the sandbar。開始嘅就讀中間調，第一個重音 sound 升到最高，然後逐漸下降到最低重音 bar， 之後個 D 讀低調。港式英文咧，一般係將現咧係硬性規定讀中低音，其實佢係輕音嘅字，唔一定讀低音。咁有逗號嘅例子咧，係 young idler and old beggar。逗號之前咧維持喺高調，停頓咗之後重新再開始過。以上講都係一般情況嘅，實際係講述個人可以調整邊度讀重音，高音亦都會跟隨配合嘅。